好啦，咁咧而家咧就玩下懷舊嘅。咁當然啦，嗰個年代嘅人咧，通常啲頭髮咧就唔會咁淺色，就會深色啲啦，梳啲髻咁樣嘅，或者啲頭咧就好似蛋糕咁嘅。咁唔緊要啦，經過唔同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改良下嘅。咁咧，今日就喺影樓啦，咁啊有呢啲道具啦，即係呢個紙線啦，我都覺得好靚啦。咁平時咧，我好少着旗袍嘅，咁以前都買過旗袍啦，不過真係少啲着。咁通常咧着旗袍咧都係即係譬如我啲客戶演出啦、唱歌啊、表演嗰啲咁樣嘅，即係做一個角色或者嗰個年代嘅角色或者跳舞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呢度有個懷舊嘅水壺啦。咁其實而家以我所知喺出邊咧有啲改良版，比較時代感重啲，又加少少懷舊嘅水壺咧，我都見過，都幾靚噶嚇。咁通常咧買個水壺咧，你想知道佢保唔保溫咧？以我所知咧，就係要開咗個蓋，聽下佢有冇呼呼聲，越呼得大聲咧就越暖嘅嗰個壺。